拜遺囑。早晨，早晨。羅大偵探。陳律師，係咧，你嚟得啱啦。我啱啱想去揾你。揾我？係有咩事啊？就係為咗先幾日你託我打聽下方大海個侄方世標同埋外甥女朱莉亞嘅事咧。哦，咁啱啦。我今日嚟呢吓，又係為咗問佢呢兩個人嘅事。因為我今朝早就接到我當事人方大海嘅管家老王嘅電話。話嗰個委託我執行遺囑嘅方大海呢，已經喺3日前過咗身。嗰個立遺囑嘅人已經過咗身。咁我睇你同佢執行呢張遺囑唔係咁簡單噶噃。點解會唔簡單呢？因為我接到隔離埠寄嚟嘅報告，話嗰個朱莉亞呢係一個好有錢嘅後生寡婦嚟。佢丈夫死咗都唔夠2個月啫，而家就係黑天鵝夜總會嘅女老闆啦咁啊。咁方大海嘅侄方世標個人又點嘅呢？佢係係一個無惡不作嘅爛仔嚟。咩話？係一個無惡不作嘅爛仔嚟？冇錯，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如果佢嚟呢處，咁隔離埠嘅警局就會通知我留意呢個人嘅行動噶啦。好啦，咁喺我向佢兩個人宣讀遺囑嘅時候，就要勞駕你親自出馬咯噃。咁所以我就想由你呢處打聽下方大海屋企嘅情形。係咧，咁究竟佢有幾多遺產啊？仲有，你叫我打聽嗰2個人之中，到底邊個係正式承受遺產嘅人呢？關於呢一層呢，連我都唔係好清楚嘅。咩話？陳律師，點解會連你都唔係幾清楚啊？冇錯，呢件事一開頭就好古怪嘅。一直到而家，我都仲有好多嘢搞唔掂。咁究竟點解啫？你不妨詳細啲講出嚟俾我聽噶。好啊。呢件事係咁嘅。我同方大海本來係唔識嘅。喺幾日前，佢又忽然間打個電話嚟我寫字樓，請我去佢屋企，話有緊要事託我辦啊咁。於是我咪即刻坐車趕去咯。咁佢屋企喺邊處啊？講起上嚟，我點都估唔到佢會住到咁遠。由呢處去，足足坐咗2個鐘頭車先至到。嗰處嘅地方好偏僻噶。咁啊？咁佢間屋係點嘅呢？佢嗰間屋係嘛？係一間2層高嘅舊式洋樓嚟嘅。前後有圍牆，又有花園嘅。不過我去到嗰陣，淨係得嗰位方老先生一個人，病咗瞓喺床嗰處，就連看門口嘅人都冇。咁屋裏邊連一個工人都冇嘅咩？咁照方老先生話俾我聽，佢啊淨係用一個老王做管家嘅啫。不過我嚟嘅時候就啱啱使咗佢出去買藥，所以就連門都冇閂到。嗰處咁偏僻，連門都唔閂好，都唔怕有賊入屋噶咯噃。係，不過佢話俾我聽，因為嗰處附近一帶都冇住家嘅，而且仲好少人會去嗰處嘅添。所以就算打開門都唔會有人知嘅咁啊。阿陳律師啊，點呢？咁佢嗰張遺囑係點寫嘅？佢嗰張遺囑交俾我嘅時候呢，就已經封埋口噶啦。所以我都冇睇過嘅。不過嗰位方老先生對我話，佢嘅遺產淨係想傳俾佢2個承繼人其中之一個。如果邊個死咗之後呢，咁第2個先至有權承繼嘅。咁啊。如果佢嘅遺囑係照你所講咁寫法，咁呢件事更加麻煩嘞噃。阿陳律師，點呢？照你睇上嚟，呢2個承繼人之中，邊個比較有希望啲？咁就好難講。不過照我諗，多數都係俾佢嗰個外甥女。因為照常理嚟講，
佢嘅遺產本來係應該傳俾佢個侄嘅。但係佢而家唔爽爽快快咁叫佢個侄嚟承受產業，就偏偏要寫落遺囑委託我嚟辦，係嘛？咁顯然呢，佢就係想傳俾佢嘅外甥女啦。咁樣啊？咁佢哋兩表兄妹豈不是會發生爭執？冇錯，我都係咁諗。尤其是因為方大海嘅侄方世彪，平時已經唔係好人嚟。嗱，萬一佢因為得唔到遺產，搞起事上嚟呢？咁我嘅責任就大。所以我睇都係請阿羅生你想個辦法，嚟阻止有不法嘅事發生好啲。阻止有不法嘅事發生？乜原來呢啲都係我哋做私家偵探嘅職務之一嚟噶。不過咁噃，點呢？平時委託我保護嘅，都係委託人自己，或者係同佢有密切關係嘅人。咁所以辦起事上嚟就比較方便好多。但係而家都唔難啦，羅生，如果你肯接受我委託嘅呢，我可以去同嗰個老管家商量下，等你去嗰間屋處睇下，研究嗰處嘅地勢先。必要時咯，你啊最好今晚喺嗰處過夜。等我聽朝一早就喺隔離埠接咗方世彪同朱莉亞翻嚟，咁然後就可以當住佢哋面宣讀方大海嘅遺囑咧，係嘛？咁你以為點？好，阿陳律師，你講得都好有道理。不過嗰個方世彪同朱莉亞，如果問起我係邊個，咁我點回答啊？如果我講俾佢聽話我係私家偵探，咁又或者唔多方便噶噃。係噃，我一時都唔醒起添。咁點呢？咁得啦，點呢？有咩好辦法？嗱，咁我同我嘅助手黃秋英小姐就可以假扮係方大海嘅醫生同埋看護。咁今日下晝呢就去方家先。咁聽日方世彪同佢嚟到咯，咁就唔會思疑我哋啦。冇錯，你呢個主意唔錯啊。好啦。等我即刻打個電話去俾嗰個管家老王，關照佢一聲先。然後我啊寫張卡片俾你哋帶去。一樣係咁啊，係咁啊。請問識呢處係咪姓方嘅？係啊。兩位係？我姓羅嘅，呢位係黃秋英小姐。我哋係陳維德律師請嚟嘅。嗱，呢張係陳律師嘅卡片，唔該晒。好。陳律師咧，頭先啊已經打過電話嚟噶啦。兩位請入嚟坐一下。唔該。我就係呢處嘅管家，叫老王就得啦吓。係咧，阿老王啊。唔知道陳律師有冇同你講過，話如果有人問起我哋兩個人身份嘅時候，你就話我係羅醫生，佢就係看護黃小姐咁咧？呢啲陳律師啊已經喺電話處講晒俾我知啦。你哋做私家偵探嘅，真係多啲古靈精怪嘅。你估我哋貪玩咩？冇辦法先咁做嘅啫。冇錯，你哋都有你哋嘅苦衷嘅啊。阿羅生，黃小姐，我覺得陳律師呢個人呢，真係上得周到噶啦。佢請你兩位嚟，就即係防患於未然啫。好彩我哋老爺聘請到佢啫。照你咁講，你都知道呢處可能有危險嘅事發生？梗係啦，我聽人哋話，我哋老爺嗰個侄哥方世彪啊，除咗好事唔做啊，乜都做嘅。係咧，兩位請坐啦，我去斟茶。唔該。唔該。秋英吓，你覺得呢個老王古怪嘛？係咯，佢都唔似係一個下人嘅。咁你講唔講得出佢唔似下人嘅理由啊？嗱，咁我講唔出啦。不過我有一種直覺，覺得佢唔似啫。阿秋英啊，我唔係同你講過好多次噶咯。我話做我哋呢一行嘅，
淨係憑直覺係唔得噶噃。雖然直覺呢10次都有9次係靈嘅，不過只要1次唔靈就會好蝕底嘅。所以凡事你就應該細心啲觀察，由觀察嘅結果去推測，咁先至唔會睇錯。哦，咁你對佢嘅觀察又點呢？同你一樣。哦，我認為佢都唔似係一個下人。咁有咩理由啊？我嘅理由就2點。第一，佢行路嘅時候行得好細步，好淡定嘅，咁呢就係受過高等教育嘅人嘅特徵嘅。第二，佢正話所講話防患於未然嘅成語，唔似係普通嘅下人嘅口吻㗎。係噃，哈，羅生你真係好嘢，觀察得咁細微，佩服佩服。不過而家呢個世界有好多嘢都係反常嘅噃。唔知幾多有學問嘅人走去揼石仔，咁知識分子走嚟做管家都唔算奇啊。咁就係，不過我哋既然做咗私家偵探啦，就要留心每一個小節，留心每一個人。咦，阿松，過嚟。飲茶啊，羅生，飲茶，黃小姐。唔該。係咧，阿老王啊，你哋呢次有冇客房啊？哦，有，陳律師已經對我講過，話2位呢要喺呢處過夜噶啦，我執定2間房噶啦，一陣間等我帶你哋去睇下啦。好，唔該你噃。好。秋英啊，秋英，開門啦！秋英，點啊，羅生？秋英啊，呢件事你覺得奇唔奇啦？陳律師今日下晝去隔離埠接方世標同埋朱莉雅，不過佢哋2個都已經嚟咗，而且2個人唔遲就唔早，都係一齊搭嗰隻船嚟嘅。你對於呢件事點解釋呢？哦，我認為唔算奇。因為方大海已經死咗成3日啦，咁好可能呢個消息呢已經傳到去隔離埠，咁所以陳律師咪白白行一次咯。呢個解釋都好有理由。不過而家嗰個方世標入咗朱莉雅間房噃。哦，你覺得奇唔奇？咩話？方世標入去朱小姐間房？咁咪就係。我親眼睇見佢入去嘅，而且佢一入咗去，仲即刻閂埋道房門添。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好啊，我哋去朱小姐房門口啊。唔係，咁啦，我哋落去花園先。由花園運過去個窗口啦。好啦，咁行啦。喂，秋英啊，唔使行啦，到啦，呢就喺呢個窗口啫。哦，你記住啊。萬一佢哋發覺到我哋呢，我哋就炸低喺呢樹摘花，知道嗎？知道啦。喂，聽下，佢哋講嘢。表姐啊，講起上嚟真係奇啦吓！我哋2個同埋喺個埠度住，但係以前大家都唔知道係親戚。呢次如果我阿叔唔死咧，我睇而家我哋都未認識噃。係啊，世標。表姐。你以前係咪時時嚟度探我叔噶？講起上嚟真係慚愧啦！我從來都未人見過我舅父嘅。你知啦，舅父同我媽媽唔啱噶嘛。係啊，我叔好古怪嘅，都冇邊個同佢啱嘅。佢同我爸爸又唔啱噶啦，所以我10幾年都未人見過佢。係咧，表姐。聽講話表姐夫喺2個月前過咗身啊，係嘛？係。佢咁後生就死咗，真係可惜。你哋冇細佬哥咩？冇。咁而家阿姑媽呢？喺嗰邊啊？佢喺1年前過咗身啊。咁你咪好寂寞啊？好在黑天鵝夜總會嘅事都夠晒忙，咁我都唔覺得點嘅。表姐，你咁後生就做咗寡婦，唔通你唔想再嫁？世標，你問呢句說話係咩意思啊？冇咩啊，我不過想話咧，呢個世界啊，就好多夫婦都係表親嚟噶噃。世標，我朱莉雅雖然係女人，但係咩事都中意爽爽快快嘅。
如果你想講乜嘢嘅，即管講啦，使乜喺度兜圈啫？哎，好啊，我都中意爽爽快快嘅。嗱，咁我老老實實同你講啦，我而家想向你求婚。吓？求婚？係。細彪，我睇你係喺度求我舅父啲遺產啫啩？我唔明白你嘅說話咩意思喎？方細彪，你唔使詐諦啦，你嘅為人，你嘅用心，唔通我仲唔清楚？咩話？你係因為驚住舅父將全部遺產俾咗我，所以你先想出呢個詭計向我求婚，係咪啊？好好啊，係，你好聰明，你講得一啲都冇錯。但係如果你再聰明一啲嘅呢，你就應該應承我。我應承你，你唔使發夢啦。好，咁你即管睇住嚟。我係唔應承噶啦，我睇你咁將我點。我話俾你聽下，你第日唔好後悔啊！朱小姐，王小姐，羅醫生，乜你哋點解會喺窗口噶？係，頭先方世標同你講啲說話，我哋已經聽晒。不過你哋點解要喺窗口外邊呢？請你唔好誤會先，我哋係專登嚟保護你嘅。吓，你哋嚟保護我？冇錯，羅生唔係醫生，我亦都唔係看護，我哋係私家偵探嚟嘅。私家偵探？究竟係咩事啫？究竟呢件事嘅真相係點？而家連我哋都唔知道。不過你今晚黑或者會有危險噃。吓，如果係咁，我想即刻離開呢度。朱小姐，你諗得太過天真咧！而家已經10點幾鐘，出邊黑麻麻，啲山路又好難行嘅，而且由呢處去巴士站要起碼行4個字先到。你而家出去仲更加危險咧。咁我點算？朱小姐，我嘅意思就係你既然嚟咗，就應該等陳律師聽日嚟呢處讀完遺囑之後先扯。今晚就咁啦，黃小姐可以陪你一齊瞓，佢會保護你。係咯，我真係唔該晒你哋啦。入嚟啊！老王，仲未瞓呢？未啊，羅生，我慣咗好夜先至瞓嘅，我揸咗啲橙汁，咁啊拎杯入嚟俾你飲啫嘛。咁啊，唔該晒，唔該晒，等你張台先啦。好。講啊又講啦，我哋老爺在生嘅時候啊，晚晚都飲橙汁噶。佢話橙裏邊最多維他命 C， 飲咗可以幫助消化噶。係嘅，得啦，我會飲噶啦，你出去啦。咁早唞啦話係啦，阿羅生，我睇今晚呢，話唔定會有咩事幹發生噶噃。老王，點解你會咁講啊？冇，因為頭先我送橙汁俾侄少嘅時候啊，睇見佢摩拳擦掌咁瞪大對眼，佢個樣啊都唔知幾肉酸咁。不過我相信有我喺呢處，佢唔敢點嘅。阿羅生，今日好彩得你同阿黃小姐喺呢處咋。如果唔係咧，我真係嚇到成晚都唔敢瞓噶啦。阿羅生，你快啲飲咗呢杯橙汁啦，咁等陣就算有咩事都可以精神啲啦嘛，係咪？得啦。好啦，早唞啦吓。早唞。
3點噶啦，唉，希望今晚就唔會有咩事發生就好啦。咦，咪啦，點解盞電燈會忽然間熄咗嘅？老王啊，老王，老王啊，老王，老王，開門啦，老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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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羅生，咩事啊？喂，點解盞電燈忽然間會熄咗啊？熄咗？係咯。哦，梗係大掣壞咗啦。壞咗？係咯。而家幾點鐘啊？而家3點啦。哦，阿羅生，3點鐘啦，你都仲唔瞓？唔係啦，我而家即刻要整好個大掣先得。啊？大掣喺邊處啊？哦，大掣係嘛？係咯，就喺我房啫。請你入嚟睇下啦吓。嗱，等我畫支火柴嚟照下先吓。阿羅生啊，嗱，呢個就係大掣啦。哦。我睇梗係斷咗 fuse 啊，頂啦！嗱，阿羅生，你揸住下火柴啊！我而家去揾啲 fuse 先啊！吓，好。fuse？咦，奇咯，唔係啊，冇啊，大掣根本冇壞到。等我開下佢先。係啦。朱小姐，開門，朱小姐，秋英啊，秋英，你秋英咩事啊？羅生，你睇呢個係邊個嚟？吓，老王，你嚟呢間房做咩？我喐啦。老王，你隻手伸入褲袋做咩嘢？快啲伸翻隻手出嚟！如果唔係，我開槍噶啦！你想咁啫？我又唔係壞人嚟嘅。你唔係壞人？我知道你仲想話你嚟呢間房係想揾 fuse 線嘅係咪啊？係咯，我真係咯。電燈大掣根本冇壞到。黃小姐，抄下佢身，睇下佢袋係咪有槍。哦。哎呀，老王，好似你咁嘅年紀，你都應該自量下，想同我羅英傑比槍係嘛？阿秋英啊，執起佢支槍。係咧，正話發生咩事啊？頭先我啱啱合着，朦朧朧見到老王行入嚟，佢就用手鏈住朱小姐條頸。哦，咁於是朱小姐就叫起上嚟嘞噃，係咪？唔係，係我叫啫。吓，你叫啫咩？咁唔通朱小姐已經俾老王碾死咗？吓？點解佢瞓喺床處喐都唔喐下噶？唔係，佢未死啊，佢瞓得冧啫嘛。奇噃，點解開槍咁大聲都嘈佢唔醒呢？我明白啦，佢梗係食咗安眠藥定啦。唔係啊，我唔見佢食安眠藥啦。哦，咁你有冇睇見佢飲咗老王送入嚟俾佢嗰支橙汁啊？有，我都飲咗半杯。哦，乜裏邊有安眠藥嘅咩？冇錯，如果你飲晒成杯就論盡啦。老王都送咗一杯俾我。哦，不過我一啖都冇飲過。不過老王點解要咁做咧？我哋而家要問佢嘅就係呢點。阿老王，你快啲老老實實講你嘅陰謀出嚟咯噃！如果唔係，我即刻開槍。喂，好講咯噃，你係咪同方世標串同噶？而家我都唔怕照直講啦，我唔係同世標串同嘅，世標飲咗我啲橙汁，佢喺嗰處瞓緊覺。哦，得啦，你唔使再講，你根本就唔係老王，我話俾你聽，你就係方世標嘅阿叔，朱莉亞嘅舅父方大海，係咪？係。吓，羅生，你點會知噶？阿秋英，你記唔記得我哋一嚟到呢樹就思疑佢唔似係下人啊？咁當時我就假定佢係方大海嘅親戚或者朋友。不過當我去方大海間睡房處睇過一輪之後，發覺佢房裏邊所有嘅相都冇晒，咁我就開始思疑到老王就係方大海啦。
不過直至到佢向朱莉亞行凶嘅時候，我先將人死咗3日至報喪，同埋嗰張怪遺囑嘅事諗到。咁究竟係點嘅呢？阿秋英吓，方大海同佢嘅侄外甥女都已經10幾年冇見面。係啊，不過喺呢10幾年之中，方大海就一直都留意住方世標同埋朱莉亞嘅行動。哦，佢知道方世標不務正業，而朱莉亞呢就嫁咗一個好有錢嘅丈夫。咁最近朱莉亞嘅丈夫死咗，方大海同方世標呢就變成朱莉亞唯一嘅親人。咁如果朱莉亞有一日死埋呢，咁嗰筆遺產就由方大海同埋方世標承繼。咁於是方大海就諗到呢條詐死嘅計仔，引方世標同朱莉亞嚟呢度殺死朱莉亞，然後嫁禍俾方世標，咁佢自己呢就可以一個人獨享朱莉亞嘅遺產啦，係唔係呢？就係咁。不過佢又估唔到我羅英傑會嚟干涉呢件事，同時我又特別小心，冇飲到佢嗰杯橙汁噃。阿羅生，我係呢間屋嘅主人嚟噃，我點解要用計仔搶咗我外甥女嘅產業得噶？得啦，阿王，你唔使講，我喺未曾到呢樹之前，我早就已經打聽過噶啦。呢間屋啊係租地嚟起屋嘅，而呢笪地嘅租期早已經喺1個月之前滿咗期。咁呢間屋已經唔係你噶啦，老王，你而家仲有咩好講？都俾你識穿晒啦，我仲有乜好講啊？跌埋心水坐監咪呢？剛才一節怪遺囑係由高亮主持，並且由馮展庭、鐘志明、湛森等聯合播出，現在經已播放完畢。